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好開心可以同我個 friend 去元朗嘅一個地點度拍《東家傳》嘅翻拍 MV 啦。咁當然係好開心，因為第一個外景嗰陣時喉嚨有少少唔舒服，所以就後期配翻上去，所以就拜拜去片啦嚇。其實本身去到我哋係有少少驚嘅，因為我哋好驚去錯地方。不過呢，場主話有好多嘢都變咗，所以我哋都唔緊要啦，照拍啦。By the way，呢度係唔知做咩，係影緊啲花嘅啫。OK。Stop。轉圈啦。嚟啦。係啊。OK， 打緊嗰嚿嘢啦，你而家。OK， 得啦。嚟啊！你拍咗我咁耐，可唔可以反拍翻嚟？可唔可以？我係攝影人員嚟。見到你隻手，見到你，咁好啦。幫你打格仔啦。好啦。耶！影到。按得太前啦！嚟。OK。我想講咧，我哋啱啱俾人鬧，因為咩？唔知啊，唔知係咪我哋拍得太耐，阻住咗佢哋時間？但係其實我哋唔係拍得幾耐，我哋好似因為佢哋唔係喺嗰度等緊咯，係咯，佢哋拍緊第2度咯，係咯。之後跟住問我哋想鬧我哋嗰條友咧，佢仲要自己叉錯腳跌咗落去，可能驚自己太柒咁樣，就順便鬧我哋兩條。係啊，要講粗口真係有少少不道德啊！但係當然呢啲咁嘅嘢我哋唔會 po 上網啦。咁真係好開心啦，可以同 friend 一齊去玩啦，係咯。咁記得 like、share 啦、subscribe 啦。咁如果下次有啲咁嘅嘢呢，咁晒嘅嘢都係唔好揾，唔係都係揾其他人一齊玩啊，係啦。好，就係咁，多謝。